我哋呢度啫嘛。唔該，但係呢太遠啦。我心諗我頭先仲喺度講話，哎呀，我哋只可以匿喺走廊嗰啲畫度啊。即係依家你，哇！走廊啊，走廊都有3條走廊，我呢度4條走廊。最長我一重新點嗰條走廊啊！哇，咁好易睇。重新即係雕像前，即係行咗雕像前嗰幾幅畫。係啊。哇！OK。喂，係咪一定喺畫裏面啊？定係走廊嗰度？定係可以做長框啊？得唔得？OK 係嘛？做框都 OK 係嘛？得唔得？都得係嘛？應該得啦嘛？唔好咁死，好難。大佬冇乜位匿啊！哇唔得！哇你話呢個好難攞啊！呢色哇好難哦，原來。唔理呢個之前呢個即係難攞。哇！呢個真係要好努力咁啱食嘅。問下啦，大家。大家唔好撳得啦，大家我條片冇聲。唔係啊，好難啊！呢個好難，我撳咗個唔係咁好嘅位置啊，死得啦！因為大家畫完呢度咧，大家啲畫功又已經增進到不得了。睇下先。努力畫嘅先。哇咁飛啊！唉出事！我死咗點死啊？唔似嘅顏色。哇，好難喎！我覺得呢個佢用空白鍵攞啲色係爭少少嘅呢個。已經聽到倒數聲有啲焦慮。係啊，收心死都唔係喎。哇！用緊我啲幼稚園嘅畫功。哇唔得喎！我好明顯我覺得我自己。我頂你個肺！我覺得我自己畫咗成個 Pokemon 精靈球啊！死咗啦！哎呀！我未畫晒。畫得死啦！畫得你差我。不過唔緊要，大家望到應該會笑一笑。啊！呢個望到。吓咁快嘅？因為比較突出呢個淡比較突出。啊！揾得咁快嘅？呢度。大家走廊畫得好快喎。係啊，呢度咧係真係好難啊！咦？呢度？係。揾到。揾到。你畫得幾好㗎，真係揾晒，好似精靈球，有冇精靈球啊？好似槍斃咁，逐個。做啲人事之前，我覺得自己好似畫得好奇怪咁。